哇，犀利啦！冇得頂！有個飲食界嘅議員咧，介紹我春園街有一間好正嘅茶餐廳。今日嚟呢度做嘢就嚟試一試啦。呢度飲奶茶咧，首先咧就要試一個茶膽，跟住咧就要試奶茶。試完奶茶咧，仲要試埋鴛鴦。呢個奶茶咧就唔錯嘅，就滑得嚟咧就鞋地，仲有啲古早味添。呢度嘅三文治咧好特色嘅，呢度咧就3蛋三文治，又有鹹蛋，又有皮蛋，又有雞蛋，試下得唔得先？我真係好食喎！原來除咗3蛋之外咧，仲有芫茜嘅，嗰個味咧係非常夾，直情咧好似又食緊呢個芫茜皮蛋湯，入邊仲有鹹蛋同埋雞蛋一樣，冇得頂！哇！呢個菠蘿包好厚嘅蛋㗎，由於佢個包咧看過啲落嘅蛋，都特別鬆脆，特別香，正！嗰啲牛腩咧好正，非常之腍。平時咧就啲蘿蔔有牛腩味，但係今次呢個牛腩咧就有蘿蔔味，正。